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今日嚟到尖沙咀食自助午餐，咁睇香港嘅觀眾就知道呢，我好少拍午餐嘅。第一個原因呢，我多數都起唔切身嘅，即係晏晝對我嚟講都係好早㗎嚇。咁但係因為我啱啱早排呢就出咗一個禮拜 trip 啦，咁就個生理時鐘呢就稍為調早咗啲。咁所以今日就挑戰一下過嚟拍呢一個自助午餐嘅。第二呢，就係我覺得晏晝去食自助餐呢，反而唔係好抵嘅。咁有啲觀眾可能就會問啦，晏晝自助餐通常個價位都平過夜晚㗎嘛，點解反而會晏晝冇咁抵呢？因為以我嘅經驗呢，晏晝就係因為佢平咗呢，所以佢可能喺嗰個食物嘅款式上面會少咗啦。第二就係佢擺得出嚟嘅食物嗰個成本以及佢嗰個做工嘅複雜程度或者精緻程度咧，都會同夜晚黑係有一個幾明顯嘅差距嘅。不過今日呢一餐咧，我就唔太擔心佢抵唔抵食嘅，因為咧帳面嘅價錢咧真係好平嘅，係幾多呢？每位人頭173蚊。咁我哋而家即刻出去睇下，到底有啲咩食，有冇嘢可以攞得落手或者擺得落口啦。先同大家睇睇環境，乾淨整齊，最勁係完全冇二人台，兩個人甚至一個人，佢哋都係一律俾4人台，好錯過部分5星酒店。自助區同座位好近，通道相對狹窄。12點一開波嗰陣，場面比較墟冚，不過大家就未算太集中一齊去攞某啲食物，所以就冇人龍，唔使排隊，淨係逼少少。過咗1個鐘左右，出面就唔會好多人，攞嘢食都好舒服嘅。大家睇畫面都見到，食物擺得好企理，每樣食物都有名牌，食物夾、醬料碟全部都有妥善安排，成個管理係唔錯嘅。又係時候講下 Surfshark VPN， 睇香港嘅觀眾對呢個軟件都唔會陌生㗎啦。上網安全啲，保護自己私隱呢啲基本嘢就梗有啦。但講到我最中意嘅功能，就一定係可以改變 IP， 虛擬咁去咗第二個地方，去旅行又或者移咗民，但又想用翻一啲有區域限制嘅香港網上服務，又或者調翻轉，人喺香港，但係就想睇一啲唔知點解香港呢個國際大都會都睇唔到嘅資訊 ，VPN 都可以幫到你。我自己都用咗幾年，佢嘅功能亦都越嚟越多。而家 Surfshark One 套裝仲有埋 Alert、Search、Antivirus、Alternative ID， 一站式就可以搞掂晒絕大部分嘅網絡安全問題。關心自己部電腦、手機同埋個人資料安全嘅朋友，而家就可以用我嘅連結，加上獨家優惠碼，就可以用最平嘅價格申請到 Surfshark VPN， 仲可以免費用多幾個月。詳情請參閱 info box。啱啱喺出面行咗半圈都未行晒，咁咧成個場嘅佈局啦、企理程度啦，或者食物款式咧，都比我預期中咧好好多喎。咁而家咧，我前面咧就有少少凍海鮮啦，試試凍蝦啦。哇，凍蝦好正常喎，即係唔會霉嘅喎，絕對係合格以上嘅。試下個蜆啦，有蜆味嘅。係咯，真係喎。本來以為係嗰啲殺到冇塊味嘅啫，又唔腥嘅喎，哇！你估佢唔到喎。試埋個螺先，啊幾過癮喎！即係好多好貴啊！即係你食7嚿8嚿嘅自助餐嘅蜆都可以好大鑊㗎嘛。個螺嘅程度同個蜆差唔多喎，即係都係好正常，好擺得入口嘅。咁跟住呢，我哋就睇下佢啲刺身咯喎。咁我都差唔多攞齊㗎啦，我淨係冇攞蟹柳同埋蛋啫。嗱，一次我講啊，我哋試埋個通常都冇味嘅鯛魚。3樣都好正常，連多數酒店做得好難食嘅鯛魚，佢都唔會太衰。好啦，應該係我最後一碟冷盤啦。咁我攞咗少少曲咳啦，跟住呢一個呢，係奇異果香煎吞拿魚。
吞拿魚就落咗少少黑椒去提味嘅，嗰個皮蛋豆腐呢，就係落咗啲日式嘅胡麻醬去調味嘅。跟住佢有一個呢係煙鴨胸，咁我哋試個煙鴨胸啦。個煙鴨胸都唔錯嘅喎，嗰個肉質呢唔會好乾嘅喎，仲幾鬆化嘅喎。佢另外做咗個蜜桃汁嘅，所以食落去會有少少好輕微嘅酸酸甜甜。呢度飲品咧都包晒㗎啦，咁啊有啲冷熱嘅咖啡茶啦，然後有唔同嘅果汁啦，出面自己斟嘅。佢哋嘅客路以長者為主，熱葷款式比冷盤多好多，口味方面都好本地化，就算係西式食品都做到好港式。食材方面以呢個價位嚟講呢，可以話係落重本，好多肉類海鮮。同價位有啲餐廳真係唔捨得擺啲肉出嚟㗎，大部分食物嘅保溫都做得幾好添。They're telling me to head your way, down your road and past your gates. Keep your eyes on the horizon. I was looking to belong when I'd already found my home. Won't be long, I'm there before the setting sun.咁我而家咧就未食佢嗰個肉，咁我就唔知道佢嗰個品質如何。咁但係呢，我要讚一讚佢，佢至少肯俾牛。香港好多即係平價啲嘅自助餐，即係唔好講去到呢啲百幾蚊，即係可能你食到300蚊、400蚊，其實佢喺切肉呢一部分呢，佢都未必會捨得俾牛你食嘅。咁可能呢就會有豬啦，或者可能就做啲燒雞啊咁樣樣。百幾蚊自助餐任食俾燒牛肉你食。佢嗰個豬，我覺得仲好過佢個牛，即係個牛嗰個你唔可以對佢有太多不切實際嘅期望㗎嘛。咁但係至少佢有，咁我覺得有已經贏咗啦。然後個豬個質地做得幾好。之前如果上網睇佢哋呢間餐廳嘅介紹呢，就佢哋自己嘅招牌菜啊，重頭戲就有一樣嘢呢叫做普洱骨喎。咁就係啲好大條嘅肋骨，咁呢就做咗個醬喺上面，咁個醬就紅紅地色嘅。即係呢種咁樣嘅排骨成條咁一份嗰啲呢，好少做到個質地好衰嘅呢啲，同普洱一啲關係都冇。唔知點解個名咁改，其實就係一個燒烤醬做咗一個咁樣嘅燒排骨。咁但係 OK 嘅，即係你唔好理佢個名，呢嚿骨本身冇問題嘅。咁另外再攞咗一嚿鴨胸，咁呢個呢，佢唔係成隻鴨去做嗱，不過呢個名係咁改啦，但係睇個樣呢，我又係覺得其實佢唔係好似，佢又係做咗一撇醬搽咗喺面咁樣樣。試一試，佢係完全冇茶分嘅味道，上面做咗個醬，咁嗰個味呢係好輕微嘅辣辣地。跟住攞咗嚿魚啊，佢呢係有個陳皮蒸盲槽，有少少腥味嘅。就算佢落咗陳皮去蒸呢，都唔可以完全去掩蓋㗎啦。雖則係平啦，咁但係呢，我覺得嗰個點心都係差啲，有少少浪費 quota 嘅嫌疑。嗰個魚翅餃好厚皮，然後嗰個燒賣呢就係一嚿粉咁樣樣。佢哋仲有一個 station 咧係做鐵板燒嘅喎，咁我見到有腩肉啦，有雞翼啦，有腸啦，另外仲有菠蘿啦。咁幾樣嘢我而家食咧都發覺個溫度已經係稍為即係涼咗少少啦，即係唔係幾熱㗎啦已經。呢度仲有我食自助餐最中意見到有嘅印度薄脆添啊，一大籃啊！
就攞咗去3款 mousse cake 啦，咁分別就有咧呢個榴蓮芒果啦、熱情果啦同埋朱古力味嘅。啱啱試咗佢嗰個熱情果味嘅慕斯蛋糕啦，咁佢嗰個 mousse 層咧嗰個膠感比較重啊，落膠咧落多咗少少。佢個榴蓮芒果味慕斯蛋糕咧，慕斯層咧就冇咁膠啦，比起頭先熱情果嗰個質地咧做得好好多。最後試埋佢呢一個咖啡朱古力口味嘅，成個慕斯層咧個質地係好輕盈順滑嘅，亦都食到咧佢咖啡同埋朱古力嘅香味。啱啱喺出面咧攞咗呢一個限時限量嘅梳芙梨 pancake， 每人限攞1份嘅啫。佢呢一個咧，裡面都焗得夠熟，唔會裡面太生。跟住仲攞埋佢呢一個咧葡撻啊，佢啱啱新鮮出爐。咁但係就咁睇咧，雖然佢話係葡撻，但係其實佢係曲奇餅底嚟嘅。試一試啊！佢新鮮出爐啦，咁就不存在個撻已經擺到腍咗嘅狀況。咁但係咧，相對嚟講咧，佢嗰個餅底同個蛋嘅比例咧，個蛋係偏少啊。最後同大家講下呢，我哋係喺第三方嘅旅遊平台嗰度 book 嘅。咁我哋 book 嗰個價錢呢，應該就係呢一排最大嘅一個優惠嚟㗎啦。因為唔同平台其實個價錢就會唔一樣啦。咁另外我哋都聽到有其他食客講翻啦，就係話例如官網咧亦都會有一啲長者優惠啦。呢啲優惠咧都係有時限性，有時大家未必搶到。所以如果大家想試或者係特別要用一個優惠價去試嘅話咧，最緊要就係 book 之前咧就做下功課啊，上網格下價咁樣樣。咁最後一定要講嘅就係到底呢一餐飯，我覺得嗰個抵唔抵食呢？嗱，咁個答案好簡單，我覺得係好抵食嘅。啲食物呢，亦都係整整齊齊、乾乾淨淨。嗱，同埋呢，今日呢度係12點開始啊嘛，咁我哋都係準時12點嚟到嘅。但係我哋嚟到嘅時候呢，發覺個場已經差唔多係坐咗一半滿，咁然後已經係開始咗嗰個自助餐㗎啦。咁然後我哋大概坐咗幾個字度呢，已經係全場爆滿嘅。嗱，今日係平日嚟㗎，全場爆滿。顧客方面呢，我諗大概都係8至9成呢，都係長者嚟㗎啦。今條片就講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睇呢一類自費嘅餐廳測評，記得訂閱，就好打表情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